剔嘢，聽我講，頒獎典禮嚟啦！保安局禁毒處呈獻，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頒獎典禮現在開始。作為2026年最潮嘅語，我哋留意到大家將禁毒口號變成創意無限嘅作品，所以呢個頒獎禮會表揚當中最突出嘅創作者。而今次禁毒推廣首創將宣傳口號配合埋舞蹈，所以第一個獎項聽我講最佳動作演繹獎就梗係由禁毒舞步嘅創作者，即係榮譽禁毒專員郭富城先生宣布啦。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最佳演繹獎嘅得主係細細有冇嘢同人哋講啊？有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對抗毒品一定要齊心，成班人一齊又講又跳，咁就最有型啦。所以聽我講，最有隊形獎，梗係揾最有默契嘅佢哋嚟頒獎啦。對抗毒品要點樣做？大家一定要有默契。聽我講，最佳隊形獎得主，恭喜你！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好勁啊！呢個好勁。好，咁好多謝評審啦，咁今次俾呢個獎我啦，咁其實我今次都好開心嘅。咁我依家咧喺深圳嘅滑雪場嗰度滑雪啦。咁點解我會有呢個概念拍呢條片咧？咁其實就係滑雪啊，同埋運動啦，其實都好開心，好容易令人哋上癮嘅。咁上癮就上啲好嘅嘢嚇，咁我多啲嚟滑雪啦，或者係做運動啦，咁其實都令到人哋好開心嘅，係啦。咁就最後聽我講，企硬唔剔嘢，多謝多謝。榮譽禁毒專員叫大家用最潮嘅語去打招呼，識得咁做就一定係最潮嘅人。而家有請宣布聽我講最正打招呼獎嘅嘉賓，寒戰劉傑輝嘅最佳拍檔，警察公共關係科總警司唔係非常支持我哋榮譽禁毒專員嘅楊采妮小姐。聽我講，唔剔嘢，最正打招呼獎係你。 Hello, how are you? I'm fine, thank you. And you? 聽我講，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大家好，我係鍾川，好多謝禁毒處頒呢個最正打招呼獎俾我。有時咧，人生真係太神奇啦！有時拍下膠片咧，唔知做乜就會有呢個獎狀。不過多謝禁毒處，令到我推動我繼續拍片。有時候人生就係你估唔到，無啦啦拍下膠片就會有呢啲，所以我會繼續努力。同埋記住，唔剔嘢先係最型。作品如果可以令人估都估唔到，一秒入魂，印象深刻，咁就一定夠晒勁。聽我講，估你唔到創作獎，你又估唔估到宣佈嘉賓會係邊個呢？就係19次香港電影金像獎得主，今次佢唔係嚟攞獎，而係用你估佢唔到嘅方式頒獎嘅張叔平先生。大家好，我係張叔平。聽我講，估你唔到創作獎得獎者係年青人最好要嚟打招呼嘅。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好型喎，真係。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好型喎，真係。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多謝大會，有啲意外。多謝。跟住嘅呢一個獎係由數據說話，究竟邊個咁有影響力，能夠一夜間喺網上有超過60萬觸及率同50幾萬互動率，得到聽我講最強市場效應獎呢？就由專業市場推廣編輯 Karen 同大家宣布啦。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最強市場效應獎就係你。
Eason 同 Stephen 喺金像獎頒獎典禮將禁毒口號發揚光大，變奏支持埋香港電影，仲帶領全場一齊做，立即變成網上熱話，媒體爭相報道，邊個唔知啊？呢個獎真係實至名歸。嚟到最後一個獎項，聽我講最強禁毒宣傳獎，得獎作品唔單止要有超強人氣，仲要帶出強烈嘅禁毒信息，有非常之強嘅感染力。所以呢個獎嘅頒獎嘉賓就梗係好重視禁毒宣傳工作嘅保安局鄧炳強局長啦。聽我講，最強禁毒宣傳獎嘅得主就係你。聽我講，一齊企硬，一齊企硬，唔剔嘢。唔剔嘢，耶！第一屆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得獎者係由你講 AGS Cohort 5。多謝禁毒處，多謝評審。我冇諗過一條隨手拍嘅片可以有咁大嘅迴響。最後我要多謝郭富城，多謝同我一齊拍片嘅同學，多謝。恭喜晒所有得獎者，所有獎項都已經頒發完畢。但係聽我講，大家唔好俾佢停，繼續用最潮嘅語去創造唔同嘅內容。我哋期待你哋有更多估你唔到嘅方式去宣傳禁毒信息。香港人果然好有創意啊！但精彩嘅二創又點止呢啲？睇下我嘅心水之選啦！我話你聽，只需要一句 slogan 就搞掂。咁你諗咗未啊？買餸機械人係唔需要自己攞餸咯。句 slogan 就係、聽我講，企硬唔拎嘢。最緊要係咩啊？聽我講，企硬睇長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千祈唔好因為咁搞壞自己嘅身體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聽我講，全員停低！又搞乜啊？聽我講，演習規矩，任何人一講聽我講，所有人要即刻停低，齊聲講，一齊企硬唔剔嘢，一齊企硬唔剔嘢。哇，好潮喎！一次都唔好寫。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以台為止，日後見面就要講，沒有 encore， 叫青年人企硬別吃盡，冇 encore， 太空又會使你變低能，沒有 encore， 見到良朋以後就要講，打招呼一齊企硬，唔會吸毒。你要唔要試下我杯忘情水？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吔屎啦你！真，你食咗藥未？你五行欠打頂啦！聽我講，一齊企硬咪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喺香港，我哋會講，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英文千祈唔好直譯 ，Everyone stand hard, don't take stuff。英文好簡單，一句命令式，一句 imperative。啊，要帶語氣嘅 ，Say no to drugs。聽我講，一齊企硬。5月13，國際請病假日，請病假。聽我講，一齊企硬。睇寒戰1994，呢個唔聽講，呢個聽。一齊企硬，睇寒戰1994。聽我講，一齊企硬，入戲院睇寒戰1994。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我病咗啊，想聽日食啲飯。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我有幾樣嘢咧，想你幫手跟一跟，你 take note 先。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同一條 team 係咪幫手 take up 少少 responsibility 都唔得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喂，我真係唔得，我好辛苦啊，
我哋睇過啲真係咁 medicine 先。聽我講，妖仲玩交，我認真㗎，可唔可以 take it serious 啊？喂，小姐，聽我講，睇眼唔嘢。OK。喂 ，Jerry 做乜嘢啊？你食咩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識嘢。企硬，唉，真係唔識嘢。亂到不堪咁樣都未識。係你記到嘅仲。聽我講，OK。冇聽到。聽我講，企硬唔識嘢啊！喂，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唔借錢。聽我講，一齊企硬，麥浩軒。聽我講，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企硬，唔識嘢。我講啊，聽我講，我是達，全場發展啦！泊好車之後，佢就叫我幫佢拎住佢個頭盔，咁我就話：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喂，咁啱嘅，你喺度嘅？唔係，我而家喺上堂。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唔剔咁啱嘅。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眼睛睇到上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咪濫用公屋。聽我講，一齊企硬，打擊電騙。聽我講，一齊企硬，咪亂帶。聽我講，一齊企硬，日行萬步。聽我講，一齊企硬，撐社企。聽我講，一齊企硬，出手救人。聽我講，一齊企硬，齊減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棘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得嘅。聽我講，一齊企硬，做查冊。聽我講，一齊企硬，唔想當。聽我講，一齊企硬，向假信息 say no。依托米子，日子都唔好事。一齊企硬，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企硬唔剔嘢。你聽我講，一齊企硬，企硬唔剔嘢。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好剔嘢。你聽我講，一齊企硬，支持香港電影。聽我講，一齊企硬，撐草蜢。啲二次創作真係好精彩啊！聽我講，佢嘅原創片段更精彩。我哋而家一齊去片。新嘢老 best 先益你。錢已賺，師兄有興趣。唔開心，吸啖超下先啦。聽我講，依托米子會令你上癮，失去常性。販毒係嚴重罪行，隨時終身監禁。真 friend 又點會咁害你？依托米子一次都唔好試。聽我講，
一齊企硬，唔剔嘢。新嘢老 best 先益你。錢易賺，師兄有興趣。開心吸啖超下先啦。聽我講，依托米子會令你上癮，失去常性。販毒係嚴重罪行，隨時終身監禁。真 friend 又點會咁害你？依托米子一次都唔好試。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依托米子會令你上癮，失去常性。依托米子一次都唔好試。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我叫蕭英南，今年18歲。我係梁欣浩，今年係15歲。我叫 Macy，今年16歲。咁我跳咗8年拉丁舞，係前香港體育舞蹈港隊成員。咁跳舞首先我覺得係可以強身健體啦，可以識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啦，所以我會繼續努力跳舞。練下自己嘅膽量啊，自己嘅信心啊，可以見到唔同嘅對手。就係一種毒品啦，受到朋輩影響啦，或為咗得到朋輩嘅認同咧，就會去吸食呢個毒品。咁大多數啲人都係認為呢啲係電子煙油，啲氣味咧都唔係好濃，吸食都唔會有人發現。咁食得多依托米子咧，就好嚴重影響我哋嘅身體啦，特別係對女性啦，會嚴重擾亂佢嘅內分泌系統，會令到產生一啲男性化嘅特徵，例如聲音變得低沉啦、毛髮增生等等，亦都會經常流口水。食咗依托米子，皮膚會變得灰灰黑黑，令人容易上癮。吸毒唔型，拒絕吸毒先係最型。叫你吸毒嘅一定唔係你朋友。依托米子一次都唔好試。我叫陳建樂，今年就17歲。我叫 Cherry， 今年16歲。我叫簡公林，我今年16歲。我平時聽音樂嘅時候，好中意喺度喐嚟喐去啦。見到啲 dancer 喺舞台上，好享受喺舞台上面嗰種熱血，所以我就的起心肝去咗學 popping 機械舞。大個咗都想會成為一位 dancer。跳舞嘅時候都好似發緊光咁。太空遊啊嘛，會上癮嘅毒品嘅嘢。知道呢樣嘢係一個有害嘅物質嚟嘅。咁啲人就以為依托米子好型啦，跟住潮流咁去混入一啲電子煙入邊。埋堆身邊嘅朋友仔喺度食緊電子煙啊，或者佢覺得好型啊咁樣。好多人以為吸食依托米子可以用嚟逃避壓力或者情緒困擾，但係其實係唔得嘅。長期吸食導致神志不清啦，手腳震晒，同埋好似喪屍咁樣。對女性帶嚟嘅傷害會更加大，有可能會造成不孕。食咗依托米子係會影響記憶力、認知能力同埋情緒嘅。聽我講，一齊企硬唔剔嘢。人生有好多嘢可以試，但係依托米子就一次都唔好試。一個錯誤嘅決定，你嘅人生同埋夢想都會因此消失。